呢條片就會講解 DSE Econ 2019年嘅第9題啦。咁呢題係個人認為都係歷屆考呢個擴張最難嘅一題嚟嘅。咁我睇下講咩啦。一家香港旅行社經營日本旅行團業務，他投資興建了一家酒店，為其日本旅行團的團友提供住宿服務。邊一個係擴張背後嘅動機呢？咁我哋乜都唔講住啦，睇一睇呢4個分別代表咩先。咁啊，增加市場佔有率咧，其實都係背書背得熟嘅話咧，應該知道係橫向啦。咁減少競爭都係橫向啦，因為擴大市場佔有率啦，咁所以就增加對市場影響力啦。咁係咯，總之個市場就多啲佢，少啲其他人，咁就係啊。所以呢兩個係橫向嚟嘅。咁最難就係呢兩個 choice 啦。咁我睇下先，保證其服務有銷售渠道啦。咁其實呢個係前向啦。咁確保要素投嘅供應就係後向啦。咁我而家一齊睇一睇題目講咩啊？佢就話我而家就要判斷前後啦，因為好明顯旅行社同埋嗰個酒店係完全唔係同一樣嘢嚟㗎啦。如果橫向係一定係日本旅行社或者同一個旅行社一齊㗎嘛，咁所以點都唔係橫向嘅啦。咁又會唔會係集團咧？呢度冇啦，咁都唔使考慮嘅。不過係相關嘅不直接競爭啦，但係呢度都冇關佢嘅事啦。咁我哋唔使理啦，我哋就睇下縱向到底係前定係後咧。咁我哋而家睇下先，佢經營日本旅行團服務，投資興建一家酒店，為其日本旅行團嘅團友提供住宿服務。嗱，我就覺得呢個住宿服務咧係超級關鍵字嚟嘅。咁點解咧？我哋其實係我哋而家求其揾個例子嚟講下先，例如超市咁樣。因為講完呢個，大家會更加易明佢做緊咩啦。日本旅行團同埋酒店佢嘅兩個關係係啊。本身呢題其實應該都幾多人會揀咗 C 嘅。咁我睇下啦，例如超市，佢就係賣水果啦、菜啦、肉啦、雪糕啦。唔識寫係啦。假設係咁樣先。咁嗱，呢啲就係佢要賣嘅嘢啦。係啦，咁佢而家就需要有一啲嘢去提供呢啲嘢俾佢，一間廠商提供俾佢嘅。咁 let's say 就農場啦，係啦，農場提供咩就提供菜啦，係啦，同埋水果，不過是但啦，係啦，菜。咁呢個其實就非常非常明顯咧，大家應該一眼判斷到啦，就係超市如果向農場擴張嘅話，就係個後向擴張啦。因為嗱，睇睇超市佢而家係要買菜嘅，咁農場佢係種菜噶嘛，咁其實佢就提供咗菜俾佢啦，就確保呢個原料供應充足啦。咁係啦，我知超市係生產菜嘅，咁農場又俾咗菜佢喎，咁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明顯嘅後向擴張啦。如果超市向農場擴張嘅話，咁我哋而家翻嚟睇下日本旅行團投資興建一個酒店。咁我哋係啦，寫酒店先。日本旅行團啦。咁佢而家日本旅行團喎，佢會生產啲咩啊？咪生產去玩啦嘅服務啦，娛樂服務啦，係啊。跟住嗱，講重點啦，其實就住宿服務啦，都會關佢事啦，係咪？係啦，跟住咁而家我哋知道，其實佢如果向日本旅行團向酒店提供日本旅行團住宿服務嘅話，咁其實係酒店生產咗住宿服務俾旅行團喎。係啊，因為我哋知道旅行團佢要生產嘅嘢就係呢堆，而呢堆係由酒店嚟提供，其中一個就係由酒店嚟提供嘅。咁所以如果日本旅行團向酒店擴張嘅話咧，其實就係後向嚟嘅。咁點解要確保要素投入嘅供應啊？就係佢確保咗日本就確保咗酒店服務俾佢咯。呢個就係要素投入嘅供應咯。係啦，咁如果係啊，就非常之簡單直接喺呢個位。咁如果再唔明嘅話，通常咧我會做呢份卷咧會問兩個問題嘅，即係要判斷呢樣嘢嘅話咧，我會首先問自己啦，即係而家講緊後向前向啦，就會我問自己邊個需要邊個生產嘅嘢，
係啦，咁我哋睇翻啦。嗱，如果我哋調轉講，酒店會唔會需要日本旅行團生產嘅旅行團服務咧？其實就未必嘅喎。去酒店唔一定要旅行團生產嗰啲帶班旅行團俾佢先得嘅喎，可以大班人都可以去酒店喎，唔一定係要佢做喎。但係如果你日本旅行團你要去生產，你要提供呢個旅行嘅服務嘅話咧，係呢度係旅行服務啦。咁其實係一定佢要需要有酒店，佢先可以提供到住宿服務喎。咁我哋睇下邊個需要邊個啦。咁非常之明顯啦。咁其實就係、旅行團佢係需要酒店先可以提供到旅行團服務嘅，所以呢個係上一個生產階段嚟嘅，就唔可以調翻轉，好似頭先講唔可以話有酒店你先做到日本旅行團，咁呢件事唔 make sense 啊嘛，係咪？咁係啦，咁我哋睇下點解大家會揀 C 咧？我諗非常之明顯就係諗緊銷售渠道喎，咁啊似係日本旅行團，咁就有啲人咁啊確保咗啲人係可以去到酒店，咁其實咧呢個係邏輯上唔啱嘅，因為睇下啦，佢而家日本旅行團啊嘛，佢生產嘅係呢一堆喎，係呢一堆需要銷售渠道喎，而唔係啲人需要放到落去酒店度喎。係，我哋需要搞清楚，日本旅行團佢生產嘅係呢啲嘢，係啊。咁如果換翻住呢個例子，超市生產嘅係呢啲，唔會話因為向農場擴張會確保呢啲嘢賣到過去㗎嘛。咁呢個其實係完全一樣道理嘅，就係佢旅行團生產呢啲，就唔會話可以將呢啲嘢賣俾酒店嘅，係唔 make sense 啊嘛呢件事。係啦，咁所以我哋如果問自己呢一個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就判斷到邊個需要邊個啦。咁我哋講翻呢個啦，如果夾硬真係要拗嘅話咧，其實呢個係有少少機會啱嘅。點解咧？如果題目冇呢一句嘅話，呢個就有機會啱啦。咁我哋睇下啦，因為而家去興建酒店咧，係為咗提供住宿服務啊嘛。咁如果佢冇講呢一句嘅話咧，咁我諗下銷售渠道咩意思啊？佢要賣嘅就係呢一堆啊嘛，佢要賣嘅啲係呢堆啊嘛。咁佢點樣確保有銷售渠道啊？其實如果佢冇呢一句嘅話，我係屈佢，真係屈㗎呢個，但係唔係好合理嘅。但係如果真係你要講係有銷售渠道嘅話咧，我哋講嘅銷售渠道咧係例如酒店，佢可能有個櫃台係俾你訂旅行嘅，訂旅行團嘅。咁呢個就真係確保咗我哋嘅旅行團佢提供嘅旅行呢堆服務係可以有一個渠道俾佢去賣呢啲服務出去啦，就係呢堆服務啦。咁所以係真係喺呢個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你先可以揀 C 咯。但係題目佢就其實非常之明顯咁講咗啦，日本旅行團嘅團友提供住宿服務喎，咁就好明顯就係跟呢個 logic 啦，就唔係呢一個啦，係啦，呢個係有可能正確啦。咁所以呢條題目就咁解啦。咁我而家可能想再明啲揾到個例子咧，我就會係啦講，例如可能出版社同埋印刷商。咁如果出版社向印刷商擴張嘅話，到底係前定後咧？嗱，首先唔會還啦，因為佢哋唔係同一樣嘢啦。出版社呢個唔係出版社啦，都唔係集團咧，因為佢哋都唔係出售啲類似嘅嘢，都唔係直接，都即係唔係出售啲相關但不直接競爭嘅事。咁係前定後咧？嗱，我哋用翻啱啱個字，我哋問自己條問題啦，就係邊個需要邊個生產嘅嘢咧？到底出版社係需要印刷商生產嘅嘢啊，定係印刷商需要出版社生產嘅嘢咧？咁我哋睇下啦，印刷商佢做咩啊？就係印刷服務咯。出版社就係咩啊？就係出書咯。咁嗱就非常之明顯啦，邊個需要邊個咧？其實呢個就後向啦，因為你出版社你要出書，你一定需要有呢個印刷商提供印刷服務呢個要素投入，你先可以出版書嘅。但係如果調翻轉嘅話咧，就例如話印刷商係咪真係需要出版社佢先可以維持到咧？其實唔係嘅喎，因為我哋印刷商佢要印刷嘢，佢冇話需要出版社出書佢先可以印刷，咁呢個就唔啱嘅嘛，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嗱，但係如果調翻轉又講，如果印刷商向出版社擴張嘅話咧，就變咗前向嘅咯，因為佢就確保到
佢印刷嘅嘢就有佢嘅有銷售渠道咯。係啊，咁所以呢題大概就係咁解啦。所以答案就係 boy 啦。